好嗱，測驗卷啦，咁我哋講2B2C 嗱，咁啊要小心，因為始終你係未有得用計數機嚇，係未有咁快啦，今年都未有得用啦。好啦，咁啊抄題目你要小心。好啦，我想問 square，你知道咩意思㗎係咪？誒嗱，譬如我話 A 嘅 square，其實即係 A 乘 A。好啦，又或者如果係二嘅二次方咧，咁就係二乘二，即係四。OK，好啦，如果係負二乘負二，或者係我哋寫負二 all square，咁啊小心啦。我哋喺腦裏邊應該諗咧係負二乘負二，咁個數字係四，但係係正定負？係正。係正嚇，點解呢一條要諗正定負？係因為題目裏邊有個負。點解第二行唔使考慮呢樣嘢？因為第二行題目都冇個負號，咁你無啦啦點會考慮正負啫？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所以 B part 前面嗰個嗱，我哋可能自己心諗或者算草嗰度寫，我哋可能前邊嗰嚿會咁寫，得唔得？哦，好啦，咁所以按頭先粉紅色嗰度，我而家題目橙色 highlight 咗嗰度，你慢慢諗，橙色 highlight 咗嘅呢一嚿應該係幾多？正定負先？等先啦。淨係橙色嗰度啫，係正。幾多？正四。唔係哦，四。4，16。4乘4，16係啦，嗱，咁你要小心啦。原來正負好還正負好，我哋去諗，我哋去計，我哋去考慮數字係幾多，又係分開自己去計嘅，可以係咪？可以。好啦，嗱，咁粉紅色筆係咩意思啊？粉紅色筆咧，其實即係我哋諗嘅過程嚟嘅，未必係寫落去答案嗰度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第一個係負16，又話正嘅，點解寫翻做負啊？因為你唔好忘記前面呢個仲有個負噶嘛，咁呢度咪變咗係。做負16咯，可唔可以？嗯。好啦，咁後邊嗰個應該係減16就冇問題咯，嗬。冇。好啦，咁所以答案就係負32。OK，嗱，我最主要即係負16減16，點解係負32咧？我諗我唔講啦。如果你真係唔識嘅咧，自己翻去睇書，或者真係唔識嘅咧，你就再問翻我。我主要同你講嘅咧，其實就係橙色嗰部分，可唔可以？可以。可以係咪？好啦，嗱，咁啊到 C part，嗱 C part 咁係咩咧？冇啊，咪就係份數嘅乘除咯，份數嘅乘除。嗱，而家仲係 Form One 咯，嚇，咁你仲會間唔中見到啲除號。事實上咧，其實我哋喺中學咧係極少機會見到除號嘅。好啦，咁啊見到除號咧，我哋就唔中意嘅，所以咧第一步乜都唔好諗住，我哋會將個除號咧，就變做乘號，咁但係你知唔知變做乘號有啲咩代價？會變成負11分之36。係啦，嗱，其實最好唔好咁講，你講得啱嘅，但係最好講負36 over 11，得唔得？你明唔明你講同我講嘅分別？誒，頭先唔係。譬如而家呢一個數，你讀黑色呢個數俾我聽。2/3。嗱，你係讀2/3，嗱咁梗係啱啦。而我會讀2/3，其實講嘅同一件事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漸漸咧就會咁講嘅。點解？因為如果你係講呢個數俾我聽，2/3。2/3，嗱咁都係正確啦。我哋會講3/2嚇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好多時我哋真份數假份數咧，其實我哋就比較難去。如果假份數嘅話，我哋好難講翻幾分之幾嘅。而我哋咧中學經常會遇到假份數，小心我哋係唔會再將假份數轉成為大份數，我哋係唔會再轉成為大份數嘅。你係極少機會再見到大份數㗎啦，得唔得？我知啊。嚇，OK，好啦，好啦，咁啊，而家睇翻 C part 啦。好嗱，咁啊，你會見到咧有啲 terms 係可以約嘅。嚇嗱，咁首先我就講啦，譬如呢兩個數係咪可以約？知唔知呢兩個數可以約？誒，知啊。11。咁約完之後分子變乜？分子變七。分子喎，上邊2。下邊7。得唔得？可以係咪？係。嗱，其餘就好似再冇得約住啦。好啦，咁啊繼續咯
咁呢一個二同呢一個二又係咪可以約啊？係啊，嗬。嗯，你知道份數約嘅話係上下或者打斜約噶嘛？係係咪啊？咁所以淺藍色嗰兩個二係咪可以約咗，淺藍色，就變係啊，成為一啦，係嘛？係就好似冇晒咁啦。好啦，而然之後剩翻嘅一、二、三、四就冇得再約，得唔得？得，好啦，而題目裏邊呢度有兩個負號係成嘅，咁所以最終答案應該係正定係負？定兩個負號就變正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個負號我哋就可以唔需要理會佢啦。嗱，我寫翻條算式先。咁所以咧應該就係9乘36就 over 7乘11嘅，呢個得唔得？未計完嘅，不過可唔可以？得嘅，嚇，得嘅，OK，好啦。咁啊之後用手計嘅啫，就冇特別噶啦。嚇，咁啊分母當然77啦。咁分子就9乘36，咁就324嘅啫，同頭先 B part 一樣。點解9乘36係324？呢啲你自己搞掂㗎啦，應該冇問題嘅。可以嗱，咁啊講完呢一題，但係我哋已經用咗十幾分鐘，會唔會講得太慢定係都 OK 啊？即係唔會太慢，唔即係我講嘅嘢你都可能真係要聽嘅。係 OK，得冇問題。如果講得太慢，你話我聽啊。講得太慢，你話我聽。嗱，我諗3A 咧，即係第三題，我諗似乎全部都要講嘅，似乎全部都要講。好啦，A part，A part 係兩嚿數相乘，同唔同意？唔意，兩嚿一嚿兩嚿相乘。好啦，咦？題目又有個負號喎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就要考慮最終答案應該係正定負。一個負號，嗯，最終係正定負？一個最終係負，負。嗱，要諗係咪？嗱，咁我就話你聽啦。原來如果單數，你知咩係單數啊？嗬，你知咩係單數啊嘛？係咪？知道，如果單數個負號，即係你數，即係如果乘除啊，如果乘除嘅話，嚇，如果單數個負號咧，咁答案都係負嘅。咁如果雙數個負號咧，咁最終答案就正嘅。嗱，而呢度係講乘除啊，得唔係得？咁而家得一個啊嘛，一梗係單數啦，咁所以答案咪就係負咯。好啦，聽清楚我講乜？嗰兩嚿如果乘啦，嗱，負號就處理咗啦，數字咧乘出嚟數字係幾多？數字四四咯。四 x 誒，數字啫，數字啫，數字啫，數字咪四咯，得唔得？可唔可以？係得，好啦，再問啦，x 嘅次方應該變成為幾多？x 4次四次。好啦，，y 3次，好，y 三次。好啦，完全正確。咁啊做完噶啦呢題，得唔得？冇問題啦，嗬，因為你都係自己答嘅啫嘛，你答得啱應該係識做噶啦，可以啊，係咪？可以，好啦，B part 啦。哦，B part 咁啊抄緊題目啦。咁題目係咩嚟㗎？就係兩個括號相加減，相加減，咁係減啦今次。咁所以我哋要拆走咗個括號佢。咁點拆咧？咁前邊括號咧就咁唔寫就已經可以，而後邊個括號，因為後邊嘅括號中間呢度係前面有個減號，咁所以會點？所以咧，呢個減號咧就會影響晒後邊嘅所有 terms 嘅正負，所以變成為減6x square 加11xy，睇一睇得唔得？得，完全冇問題係咪？小心啊！唔淨止影響括號裏邊嘅6x 二次㗎，就算後邊嗰個減11xy 都會俾佢影響㗎，就變成為加㗎。OK？嗯，好啦。而家呢度有1、2、3、4個 terms，慢慢睇一睇，有邊啲可以做加減運算？1、2、3、4，邊啲可以做加減嘅運算？有冇？有12xy、11xy，好啦，呢兩個可以做加減運算。好啦，咁變成為幾多？5都得5x 二次哦，同唔好唔 6x，好係唔好理住，唔好理住，其餘嗰啲唔好理住，理咗而家你講淺藍色嗰兩個先。哦，你話呢兩個可以做運算，咁啱嘅，咁我哋咪做運算咯。運算完係幾多？2323乜嘢？ xy，係啦，23xy。好啦，未 highlight 嘅嗰兩個係咪都可以做運算？呢兩個係都可以做運算，慢慢諗，答案幾多？負11x二次，
係啦，嗱，咁其實係減11x 二次嘅，咁不過你講-11x 二次嚇，個意思都啱嘅。OK，咁啊做完個咯噃，可以啊，係咪啊？可以。好啦，嗱到 C part，C part 又點咧？C part 今次咧係兩個括號嘅相乘，兩個括號嘅相乘。咁相乘咧，你就要記住點做，就係1、2 AB 啊嘛，記唔記得啊？嗯。1、2 AB 咩意思？咁即係咧1A、1B、2A、2B。嗱，唔緊要嘅，諗清楚，明唔明？記唔記得係咩意思？記得。記得，好啦，慢慢睇。1A 係幾多？一 A 一 A 係一 A 係20xy，20xy，好啦，咁1B 咧，一 B 係-20x二次，睇清楚，爭少少，數字爭少少，-10x二次，係啦，嗱，-10x二次，嗱，其實係減10x二次啊。OK，好，2A 誒4012y 二次，加定減？負係啦，減12y 二次，好啦，2B 6xy，正六 加定減？xy，正六 xy，好，正 6xy，好啦，冇問題。咁而家呢一度咧就有1、2、3、4個 terms 咯，嗬。好啦，有冇邊啲係可以做加減嘅化簡？有20xy 加6xy，好，咁啊唔好理住啦，其他嗰啲，呢兩個係可以做加減化簡，變成為幾多？26xy，好啦，冇錯。好啦，咁我想問第二同第三個仲有乜？即係仲有冇得做加減化簡？定係已經冇？我啱啱聽唔清楚。哦，剩翻嘅第二個 term 同埋第三個 term，仲有冇得做加減化簡或者約簡？仲有冇？冇，冇啦嘛，有冇，其實冇？冇噶啦，冇噶啦。嚇，剩翻嗰啲係 unlike terms 做唔到加減嘅化簡，咁所以就照抄翻，就已經係即係3C 嘅答案，得唔得得。？OK，好。嗱，其實咧，譬如4A 4B咧，其實考試前就有講嘅。嗱，不過你都記得少少嘅，你都記得少少嘅。譬如個 A part，佢話 coefficient of x 喎，咁你知道係呢個 term 啦，嗬？但係當其時似乎你又漏寫咗呢個負嘅，你寫咗個五係咪？係啊。係啦，咁啊應該係負5啊，數字當然係啱係五，但係正負都係答案嘅一部分，所以係負5。OK，好啦，而 B part write down the power of the polynomial。好啦，而其實咧 第四題呢個 polynomial 有1、2、3、4個 terms，佢哋分別嘅次方係幾多啊？X 嘅次方分別係幾多啊？第一個 term x 嘅次方係幾多？3、第二個 term x 嘅次方係幾多？2、第三個 term x 嘅次方係幾多？1，最後嗰個 term 你見唔見到係 x？冇 x 所以零。所以零次方。好啦，而你答嘅係六，咁即係你認為係呢度加埋晒佢？咦，唔係喎，唔係喎，你答-6喎，即係你答錯咗 constant term。啊，正確答案應該係3嘅，得唔得啊？得。因為所謂 power of the polynomial 咧，講係咁多個 terms 裏邊最高次方嗰個就做代表嚇。咁而你呢個六咧，你答呢個負六，sorry，你答呢個負六咧，即係其實係有意思嘅。你答呢個負六咧，其實係個 constant term。咁即係你記得啊，好似有講過係個負六咧係有陣時會問㗎咁，但係 sorry 唔係今次，OK 得唔得？咁啊唔抵啦，你個 B 你答錯咗 constant term，但係你又識得答負6喎，你又答埋個負喎，咁但係 A part 你又淨係寫個5，就寫漏咗個負，咁係唔抵嘅，OK 好啦，咁繼續好嗱第五題嗱，你應該係首先啊，你寫咗個嘢當然係有錯，而你似乎係睇漏題目，同一時間你有睇漏題目。我哋睇翻題目先，佢話 find the values of e values，咁即係佢要你揾嘢多過一個㗎，眾數嚟有 s 噶嘛，咁就係咩咧？就係當個 m 係3同埋個 m 係-1，咁所以你係要做兩次俾佢嘅，呢個你睇到未？喺度。好啦，咁所以係做兩次嗱，咁啊而你寫咗嘅嗰一個咧，你就係代咗個 m 係3嗱，但係好可惜啦，你
你要寫清楚你而家做緊嘅 M 係幾多，而另外你寫啦，嗱你寫咧，其實第一行咧就有啲問題，但係今次就冇錯嘅嚇。問題喺邊咧？你睇一睇啦。你有冇留意過二次方我同你寫嘅位置唔同？有嗱，我寫嗰個先係啱嘅位置，但係因為而家個 M 係3係正數，咁所以你嘅寫法計出嚟答案都會係啱嘅。但係如果你做埋個 M 係另外一個數係負一嘅話咧，咁你如果你咁寫咧，你個答案就會計錯嘅。嚇，咁我再講啦。嗱，不過啊，你當其時手寫嘅咧，其實你第二步係有錯嘅，第二步你係有錯嘅。咁我哋提翻頭先，我哋份卷第二題，我哋有講過個二次方其實係自乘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咁所以你睇一睇，其實你條式嘅6乘3 square 減七，其實應該係6乘3乘3減七啊嘛，係咪？係嚇，咁所以你嘅第二行係錯㗎，你個第二行嘅呢一度係錯㗎。OK，嗱，咁啊，其餘嘅運算或者筆算咧，我就唔詳細同你做啦。嚇，我啊想即係即係你自己睇翻呢度得唔得？最主要係紅色嘅嗰一步，如果你搞得掂咧，其餘藍色嗰啲只不過係啲運算啊，心算又好，筆算又好，慢慢自己計嘅啫。嗯可以，可以好啦，得啊，係咪？可以好啦，而另一方面咧，人哋就話啊，做完個3啦，咁代埋個 M 係負一，做多一次，其實佢嘅意思係咁啊嘛。好啦，咁其實完全一樣嘅咋，即係點完全一樣咧？咪都係抄翻 E 嘅嗰條式，然之後原先 M 嘅位置代個負一。嗱，今次你要留意個次方一定要寫喺出邊。點解？因為你寫負你寫負一嘅二次方，即係我而家寫嘅呢個寫法，其實係負一乘負一嘅意思，計出嚟係正一嚟嘅。但係如果好似你頭先，即係好似你當其時手寫咁，你寫負一二次方，你咁樣寫咧，其實咧嘅意思係咁嘅，咁答案會係負一嘅。呢兩個答案會唔同嘅，得唔得啊？得咁正確嘅寫法就係上邊嘅嗰一個，而唔係下邊嘅嗰一個。OK，好嗱，咁啊，所以其實咧就係6乘正一就減七嘅，得唔得？係咁即係6減7啦，6減7即係負一，就完咗噶啦。嗯可以啊，嗬可以嚇，呢度唔會講得太快啊，係嘛？可唔可以啊？快唔快啊？少少嚇，不過即係第五題係咪？咁但係都還可以係咪？係嚇，還可以。我諗你覺得快嘅地方可能係右手邊紅色筆嗰度，即係呢度。係啊嚇，咁要唔要講多少少？好我諗你唔明係咪應該係下邊嘅呢一行啊？上面都少少好啦，OK，得嗱上邊咁呢一個算式，你答我啦。兩個數相乘，你幫我數一數有幾多個負號誒？Negative sign 有幾多個負號？三個邊有3個啊？兩個係咪啊？係咪兩個負號啊？係兩個 negative sign，兩個負號。咁二係雙數嚟噶嘛？咁所以答案咪正咯，得唔得？得兩個負號啊嘛，咁所以咪正咯。OK，咁嗯咁決定咗個正負號啦。咁你決定數字，咁1乘1咪一咯。咁所以咪就係正一咯。上面嗰一行得唔得啊？嗯好啦，咁下邊嗰度咧，到下邊嗰度啦。你明唔明點解會係變成為呢一個寫法？你明唔明點解呢一個咁樣嘅算式會變成為後邊嘅呢一個寫法？明，因為佢係嗰個因為佢嘅二次方喺個二度，喺個一度啫嘛。係啊即係因為如果你咁寫嘅話，如果你咁寫嘅話，個二次方咧淨係關個一事，就唔關個負號事，咁所以咪兩個一相乘，而個負號仍然得一個咯，係咪啊？嗯好啦，咁所以同樣我哋咁樣考慮呢一個算式係咪得一個負號啊？係咁得一個負號，咁咪變成為負咯，嗯得唔得？最終答案咁而數值咧，咪又係1乘1，咪又係一。OK，咁我哋呢一條就解釋到呢一度就係咁嘅啫，好可以係咪？好啦，嗱，第六題，我想問你知唔知咩叫 general term of a sequence？記唔記得？記得噶嘛，係即係咪？記得。咩叫 sequence
sequence 係數列嘅意思，數列即係嗱，如果真係講咩叫做 sequence，如果我講係個中文翻譯咧就係數列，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其實簡單啲嚟講，一紮數，即係啦，一堆數就叫做數列啦。好啦，咁譬如呢條題目咩意思咧？如果我翻譯翻咧，就係話一紮數列啊嘛，佢係點揾出嚟嘅？即係 general term 咧。其實就係叫做條算式。哦，原來呢一紮數嘅算式，呢一紮數點揾出嚟㗎？原來係咁揾出嚟嘅。佢嘅題目係咁嘅意思。嗱，咁你會留意到咧，喺佢嗰個所謂算式裏邊咧，會有個 n 嘅，係咪啊？係而個 n 就係講緊係第幾個 term 個 嗰個 n。N 就係係啦，個 n 就係話你想揾個 sequence 裏邊邊個 term 咯，你想揾呢紮數裏邊嘅邊個 term 咯？哦，你話俾我聽咯，你話俾我聽你想揾邊個？哦，第五個啊，咁個 n 咪就係代五咯。哦，嗯第八個 term 啊，咁個 n 咪就係八咯，咁嘅意思得唔得？嗯咁所以呢條數點做？哦，人哋叫你揾 the fifth term，咁所以咧你就照抄條算式，只不過咧揾第五個 term 嘅時間個 n 咧就代個五落去，得唔得？嗯之後就慢慢做運算，嗱都係啦，運算你自己慢慢睇。不過呢一度嘅運算應該可以嘅，得唔得？得好啦，咁啊繼續啦，未完噶嘛？人哋話唔淨止揾到 fifth term 啊嘛，同埋 eighth term 啊嘛，即係第八個。咁所以照版煮碗又將條式抄一次，只不過今次個 n 就代八，然之後亦都係嗰句慢慢計咯，慢慢計之後約到最簡，咪就係做完咯。咁啊，第七題啦，咁圖裏邊有個 prism 啦，有個柱體，OK，咁佢 A part 啊，佢就叫我哋畫個 cross section，咁但係其實咧，嗱 cross section 我哋叫橫切面，OK，即係中文叫橫切面嚇，咁其實咧條題目我覺得係出得唔好嘅，個原因咧，其實 prism 咧，一般我哋應該係要你畫嘅，應該係 uniform cross section，即係我會話呢一度去爭個字。應該係爭個 uniform 嚇，uniform cross section 叫均稱橫切面嚇，即係個底，即係柱體嘅底，逢親柱體就有個底嘅，呢個你得唔得得嚇？逢親柱體就有個底，即係 base 啦嚇，即係如果你記得 volume 嗱，因為 A part 叫你畫個 cross section 啦。又或者我話嘅 uniform cross section 啦，佢 B part 就叫你揾個 volume of the prism，而個 volume of prism 公式就係 AH，而個 A 咧其實就係個 base area，而個 H 咧其實就係 the height of the prism，而呢兩樣嘢咧其實都要你識得認個底先得嘅。好啦，嗱，而我記憶中咧，我哋考試準備嘅時間咧都有講過柱體嘅底係點認嘅。嗰陣時我就話咧，就好似你想像個 prism 係一個午餐肉咁嚇。不如我唔好講住啦，我咁問你啊，因為小學其實會有問嘅。你知唔知右手邊嗰個圖咧？如果講中文嘅話，佢係咩柱體啊？三角柱。嗱，非常好啦。嗱，因為真係嘅，小學有問噶嘛。如果小學佢問你呢一個係咩立體啊，咁你就會答佢係三角柱啊嘛，係咪？係好啦，其實你呢個係啱嘅，咁就好啦。因為原來咧呢個三角形咧，即係三角柱，呢個三角咪就係個 base 咯，得唔得啊？嗯好，咁我再講翻頭先我想講嘅嘢啦，就係話啊，你想象呢個柱體係一罐午餐肉，咁午餐肉咧，我哋就想去切成一片片，就每片形狀都一樣嘅，咁先容易啲煎或者咁先靚，OK？咁所以呢個三角柱咧，你如果當佢係一個午餐肉，你切成一片片咧，應該每一片都係三角形嚟嘅，想唔想像到？想象到。O.K. 咁所以 A part 嘅答案咧，即係個所謂，如果我講啊，uniform cross section 咧，其實就應該係一個三角形嚟嘅。嗯啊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嚇。咁因為條題目本身出得有少少問題，因為佢題目裏邊冇 uniform 嘅呢個字。好啦，咁啊到 B part，好啦，咁啊計 volume，咁頭先已經講過prism 嘅 volume 係
base area times height 啦。咁我哋認到個 base 係一個三角形 triangle，三角形面積點計？三角形面積，誒底乘高除以啱啊，啱啊，底乘高除以咯。咁所以睇翻個圖，有啲數字俾咗我哋嘅。咁嗰個三角形嘅底同高應該分別係邊兩個？九同十，錯，三角形喎。六同八。六同八係咪啊？嗱，你小心啦，小心啲乜咧？對於嗰個三角形咧，其實佢俾咗三個數嘅，佢俾咗個八，俾咗個六，同埋俾咗個十嘅。呢三個數就係嗰個三角形嘅三條邊。咁但係咧，你要揾面積咧，應該係八同六嘅，得唔得？得。咁所以個底面積咧，應該就八乘六除二。好啦，個高咧高係九定十？係十。錯，係九。點解啊？嗱，頭先我已經講過，你知道公式啊，base area 係即係volume operation 係 base area times height。咁但係呢個 base area 同埋個 height 咧，你都係要靠你認邊個係個底嘅。點解？好啦，因為而家睇翻個圖，我哋知道嗰罐午餐肉，即係嗰罐，即係嗰個柱體係三角，再三角柱，咁所以啲午餐肉切出嚟咧就係三角形啊嘛，係咪？係。我轉個問法問你，呢罐罐頭，呢罐午餐肉幾高？即係總共幾厚俾我哋切？如果我咁問，你會答九定答十？呢個九。餐肉有幾厚啊？係咪啊？即係你切，即係你出去食早餐、午餐肉咁，都有分厚切、薄切噶嘛？有陣時啲茶餐廳係咪啊？哦，呢罐午係。餐肉有幾厚啊？咁佢有9cm 俾我哋切咯，係咪啊？切盡9cm，唔會係10cm嘅。10cm 係個 base 嘅某條邊，所以係九，得唔得啊？嗯。清唔清楚？嗱，真嘅，有陣時知道係少少難認嘅，不過慢慢試下，慢慢習慣下。OK，嗱咁啊，條式係咁樣嘅啫。咁拉尾運算計數咧，就你自己計啦，應該係216嘅。嗯。好啦，咁小心，我哋要寫單位，單位係乜單位係 cm cube，？cm 唔 cube 係 cm cube square。cube 啊係喎，係 volume。OK，嗱小心啦，可以係咪？可以。如果係面積 area 就係 square，OK，得，得。好，好，嗱，第八題，佢話有一個城市啦，係咪？禮拜一、禮拜二嘅温度，禮拜一、禮拜二嘅温度分別就係11度同埋 X 度。嗱，但係佢題目裏邊係有個括號，就話 X 大過零，呢度明唔明先？明。即係你知道温度可以係負噶嘛？即係所謂零下幾多度啊嘛？係。零度就零度啦。如果再低過零度，咪零下1度或者-1度咁嘅意思，咁嘅講法。咁但係佢話唔係嘅，原來呢2日咧個温度都未跌到未跌到明。0度或者以下嘅咁樣樣。好啦，題目佢話 difference between two temperatures 係13。原來2日相差13度，difference 係相差，呢個你得唔得？得。相差即係減出嚟嘅答案可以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而然之後佢又問你average temperature。好啦，咁 average temperature 係乜咧？轉頭講，我想問你，你知唔知星期二其實幾多度？星當然佢話 誒 X 啦，未知。但係原來我哋哦計到高過。星期二應該比星期一高温度定係低温度？誒定係唔知？高。高點解咧？因為如果禮拜二係仲凍啲嘅話咧，個温度變咗做負㗎，嗯。係咪啊？咁所以喂，佢都話唔會落，咁所以咪必定係禮拜二會暖好多啊。雖然就好誇張啦，係咪？話暖咗13度，有冇搞錯？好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就會話 X，我哋就會話其實 X 減11都係13，咁所以 X 係24，得唔得？得。好啦。咁所以我哋首先就計咗個 X 先啦。好啦，而家就問你啦。題目問嘅所謂 average temperature，你知唔知係咩嚟嘅？知唔知咩叫 average temperature？average 唔知。average 係平均嘅意思。咁如果我講平均温度2日嘅平均温度，
你又識唔識點計？誒呢個小學有教嘅應該。誒有一日係11度，有一日係24度，咁呢兩日平均溫度係幾多？知唔知點計？24加13除2，13？11。係，咪就係將呢兩個數相加除二咯，係。嗬？嚇，咁所以35/2嚇，其實呢一個可以做答案，或者即係你中意啊，你可能講17.5啦，OK 嚇，正常呢兩個都可以做答案嘅，不過要小心啊，今次似乎係要寫單位 degree 嗯 Celsius 啊，O 唔 OK？，OK。嗯，好，我哋睇埋第9題。嗱，佢講咩咧？阿 Cory 就用咗264蚊，OK，就買咗兩種花。嗱，兩係。種花，flower A 啦，就 flower B 啦。咁夾埋先買咗10朵，total of 10啊嘛。嚇，小心啦。佢嘅意思係 A、B 夾埋10朵，而唔係10朵 A 就唔知幾多朵 B。呢個得唔得？得。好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另外就俾咗，其實 Flower A 咧個價錢咧就28蚊嘅嚇，每一個嚇，而 Flower B 咧每一個就係24蚊嚇。呢啲資料得唔得？得。好啦，咁佢就問咩咧？咁佢就問其實你買咗幾多朵 Flower A？OK，好啦，咁我哋就會話 Let A be the number of Flower A，我哋就會估到係列方程，用 equation 去做。OK。咁 OK。因為題目冇代數符號啊嘛，咁我哋咪自己作咯。咁例如叫做世界 A 啦，O 唔 OK？咁我想問你啦，如果 flower A 買咗 A，咁 flower B 買咗幾多？唔好答我 B 係幾多？買咗總共買咗10朵，5蚊。佢 in total 總共係咪買咗10朵花？係。如果 A 買咗 A 朵，咁 B 咧加埋係買。10喎，咁所以 flower B 買咗幾多？嗯。其實就會係10減 A 嘅。唔得。例如啊，total 係10，呢個係肯定噶啦，嗬，題目講噶嘛。如果佢買咗5朵 A，咁 B 咧？B。如果買咗5朵 5朵。A，咁 B 咧，係咪都係5朵啊？係。咁如果買咗3朵 A 咧，7朵。係咪啊？如果6朵 A 咧，4朵。4朵啊嘛，係嘛？嚇，係啦。咁如果 in general 佢買咗 A 朵 A 咧，咁咪應該係10減 A 咯哎，O 唔 OK 啊？，OK。可以係咪？好啦。冇問題啦噃，好啦，咁所以佢28蚊一朵 A，你買 A 朵，咁咪28乘 A 咯。嗯。咁你24蚊一朵 B，買咗10減 A 朵，咁所以咪咁多錢咯。咁所以夾埋咪應該埋單咪264咯，嗯。可唔可以？嗯。可以係咪？可以。嚇，咁啊，前邊呢一個就係買 A 花用咗幾多錢，後邊呢一個就買 B 花買咗幾多錢，OK。而右手邊咧就係 in total，咁所以應該相等嘅，可以係咪？得唔得？好啦，你睇一睇我呢條算式，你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可唔可以？嗯。可以係咪？係。好啦，之後呢兩個可以做運算，嗯。呢兩個可以做運算，咁做完係。運算會變成點咧？咁我寫一寫，睇下你得唔得啦？嗯。可唔可以？可以。可以係咪？OK，嗱咁啊，繼續噶咯喎。又或者我唔繼續住，你講唔講得到世界 A 應該會係幾多？世界 A。係啦，哦，世界 A 會 A 等於24除4。24除4即係幾多？6。嚇，咁所以 A 就係6啦。嗱，咁啊，似乎做完咯喎，似乎做完咯喎。咁但係你要小心啦，因為人哋個問句係 the number of flower A，咁人哋唔係問我哋個未知數 A 係幾多，未知數 A 係我哋自己作嘅，咁所以拉尾要寫答句，OK？嗯。咁即係你可能答啦，即係如果真係答咧，the number of flower A is 6啦，咁雖然咁樣答啊，梗係怪怪地㗎啦，係咪？即係一個句子或者係誒。爹係 six flower A 啊，諸如此類呢啲講法啦，得唔得？